我屋企幾個小朋友排斥我呢個問題咯。點解你啲小朋友會排斥你嘅？係咁嘅，我同我老婆都算係晚婚晚育嘅。晚婚晚育係咩意思啊？係啊，咁我同我老婆咧有3個仔女嘅，但係咧就唔係我親生嘅，所以都屬於係晚婚晚育啦。點解唔係你親生嘅咧？你老婆係2婚嘅，你係1婚嘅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哦，咁點解排斥你嘅？你啲小朋友好大個啦咩？你聽你把聲咁都唔係好老噶。佢大仔就同我咁上下大啦，咁係因為我屋企條件唔係幾好啦。你話乜嘢啊？我話聽唔聽到啊？哦，聽到，唔好意思啊，哥哥，你話乜嘢啊？係我話咧，佢大仔咧就同我咁上下大嘅，比我細幾個月咁啦。哦，咁你幾多年啊？你幾年出世啊？我94嘅。咁你個大仔都係94嘅係咪？係啊，大家都係94嘅。哦，咁你個大仔年紀大啲定係你大啲啊？我比佢大幾個月咁啦。哦，咁你個大仔乖唔乖啊？其實佢都可以嘅，佢係啊。聽唔聽話啊？個大仔都聽話噶，好錫佢媽媽噶。孝唔孝順你啊？呢個就冇啦，有啲叛逆啦，即係如果對我嘅話，佢媽媽係幾好嘅。哦，咁你抱咗孫未啊？未啊。哦，咁你講啊，你分享故事啊，你繼續講下。好啊，咁小圓姐姐麻煩你聽聽下，多謝你先。唔緊要，你講啊。咁係咁嘅，因為咧我屋企條件咧就唔係幾好嘅。我之前咧就喺一間五金廠入邊做嘢啊嘛。之前都經過屋企人幫手介紹啊，咁相提過幾次嘅，但係都未有咁啱嘅緣分揾到另一半啦。係啊，後邊啦可能係緣分。咁我上班嗰度咧就有個女同事啦，同佢朝見口晚見面啊嘛。咁女同事啊？係啊，時間長咗之後，咁我哋兩個咪日久生情咯。咁你日久生情嘅人係咪你個老婆啊？係啊，就係我老婆啊。咁我就好愛佢噶嘛，佢都好愛我噶。點解可以得6手啊？咁但係咧，我問你點解可以得6手？咁佢對我好啊嘛，佢對我好體貼噶嘛，知寒問暖咁樣。咁你咧？你點樣愛上佢啊？就係咁樣愛上佢係咪？咁感情呢啲嘢唔關年紀事嘅，咁佢對我好，我覺得佢俾到我想要嘅感覺，咁我咪同佢喺一齊咯。而且佢好識關心人噶。佢長得靚定係我長得靚啊？咁小圓姐姐靚啦。咁你都中意佢？中意噶，咁佢就係我中意嗰類人啊嘛。佢又溫柔，又知大體，好多嘢都搵我去考慮。咁算啦。係啊。你講啊。咁問題就係咧，咁其實佢有3個仔女嘅，有2個女啦，1個仔。咁小圓姐姐，我都唔怕你笑我啦。其實我老婆個仔咧就係之前嗰間廠啊嗰個老細嚟嘅，嗰個五金廠嘅老細。開始嘅時候咧，佢幾個仔女啊都唔同意我同我老婆喺一齊嘅。咁都得啊？但係咧，係啊。咁但係咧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即係你個仔咧，你個仔係間廠嘅老細。係啊。咁而家你唔使啦，你個仔係咪先啊？你個女仔鬧鳩柒你，你即刻咧，你自己做老豆嘅，你即刻鬧翻佢都得啦，橫行霸道啦。咁又唔得嘅，咁始終都係佢仔啦。咁而且我哋2個喺一齊，都係自由戀愛嘅，都冇話乜嘢嘅。咁但係就諗唔明點解佢哋咁多阻撓咯。
點阻撓？即係你覺得佢哋阻鳩窒住你哋兩公婆係咪？係啊。哦。咁我哋兩個好地地咁喺一齊。你我連多兩個人上去先吓。你。我老婆住咗經未啊？咁梗係仲有啦。仲有啊！即係錯過個青春期，就冇錯過佢嘅絕經期。你個死邊個嚟噶？後邊嗰個閪佬啊？清水啊，聽我知咩啦。嘢啊？打工仔，淨閪仔嚟。我哋都有計劃過生仔啊，咁佢又未停嘅。幾多歲啫？其實你老婆？喂，係咪一齊住噶？係咪一齊住噶？係啊，一齊住啊！我老婆佢52歲噶啦。唔係啊，啲仔女啊，仔女係啊，都一齊住。係啊。有冇睇啱人哋個女啊？你死！阿院長唔係阿主任問咗先啦，等我根本佢答咗先啦。冇女通殺啊！咁呢個係最終目標嚟嘅。咁啊冇嘅，咁依家我係同我老婆，仲有個仔，仲有個新抱。咁我個女都已經嫁晒人啦。你講啊！哇，間屋咪要好大咯。都唔會啊，正常屋企咯。咁我就係中意我老婆啫嘛，佢女嗰啲點樣嘅，我都唔係啊，咁你點樣分配嗰啲房啊？咁咪我同我老婆住埋一齊咯。吓，有冇攞證啊？你哋有噶。好嗱，第二樣嘢，佢啲仔又住埋同一間屋啊？唔係嘛？唔係啊，我老婆呢邊咧有5層樓啊，咁我哋屬於一人住一層咁咯。哦，咁得，係咪同一條梯啊？係噶。係，即係都有機會撞到嘅，係咪？咁都會見到嘅，咁同一層樓。會唔會一齊食飯啊？會噶。會。但係比較少咯，我都係同我哋同我老婆咁，我哋兩個都一齊食咯。嗱，我依家唔同你講笑先，你老婆咩意見？我老婆冇意見噶，佢同我一齊都好開心㗎。依家問題，你依家話佢，你好希望改善嗰啲仔女關係啊嘛？咁你老婆，你一定有同你老婆講過啊，或者佢有睇到噶嘛？佢咩意見？個意見冇問題㗎，我哋就想話一齊生翻個屬於我哋嘅 BB 咁樣咯。我想問下你嗰個同年齡嘅仔啊，點樣稱呼你啊？爸爸咯，爸爸咯。咁按輩份，咁唔係叫爸爸係乜嘢啊？但係佢點樣叫你啊？但係佢出自把口點樣叫你啊？阿叔咯。咁佢就係唔願意叫我啊嘛，連阿叔佢都唔肯叫咯。咁我老婆一直都想我哋嘅關係融洽啲㗎。二靚，你唔好咁講。等我呢個，我唔出聲啊！等我呢個阿叔話俾我知。見到我嘅都係蝦蝦。等我問埋呢個問題先。都係叫我條名嘅啫。你俾我問埋呢個問題先。咁你個新抱有冇叫你老爺？老婆話都係黑口黑面咁，見到我就係叫我條名咯。哦，冇問題啊。繼續問咧。唔係啊，咁你話佢哋對你唔好或者我閉個咪慢慢笑下先啊。咁你覺得係咩？除咗呢個稱呼唔接受你，仲有咩唔接受你咧？就係唔同意我同我老婆喺一齊咯。咁你都結咗婚咯？係咪？唔同意我哋係啊，仲有就係有一點嘅，就係唔同意我哋去生一個屬於我哋嘅 BB 咯。咁你老婆肯唔肯生啊？佢有冇話要生啊？肯噶，佢肯願意同我生噶。係，咁你咪努力啲咯。我努力咁你使咩理佢哋咧？我仲有一個問題，你老婆年紀大啲定你媽年紀大啲啊？屌，你個衰主任。啊？我媽嘅年紀大啲咯。大幾歲？幾大啊？大5歲咯。咁我媽57歲，佢都唔介意我老婆咁樣咯，係咪？73年。咁佢對我好咪得咯。咁依家就係我覺得你同你阿媽瞓覺多啲喎。倒數第一咪有送得啲啊！你老婆有冇俾禮金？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係你講啊。係咪我啊？我覺得佢同阿媽瞓覺多啲喎，唔係老婆喎。你或者人哋有特殊喜好咧？咁講唔係嘅，其實有時候咧，愛情係唔分年齡嘅，但係咧，我唔明白點解你哋會有咁多嘅偏見咯。
咁你娶你老婆嘅時候啊，你俾禮金你老婆定你老婆俾禮金俾你啊？我老婆俾我一禮金咯。俾幾多啊？喂俾喂幾多啊？喂，咁我大仔咧就俾咗50萬我嘅。你大仔俾錢你點解係你大仔俾錢你嘅？就唔係你話佢屋企窮開心咯。佢話佢屋企窮啊，都貪咗富婆嘅錢嚟。咁啊，富婆俾啊嘛，有咩理由大仔俾嘅？咁佢唔想我同咁佢管帳嘛我嘛？咩話？呢啲又唔係貪。唔係佢個仔管帳啊，管錢啊。哦，即係個公司就係媽媽嘅，但係個仔管錢嘅。係咁啊，啊，跟住名義上個公司就係個老細就係個仔，但係依家哥哥咧就通過呢間公司又識到阿老婆，係咪咁樣啊？哥哥點阿星又話佢老婆係佢同事？喂，係同名義上嘅同事啦，唔好斟酌呢一樣嘢。你好聽啲咯。你點樣㗎？阿哥哥仔，嗱有個字用話咧，下邊兩個閪仔咧食不到葡萄就話葡萄酸啊，自己得唔到富婆嘅青梅咧，就喺度唔抵得人哋啊！多謝依華。你咁樣睇小我啊！我去老窩有18歲嘅姐姐追我啊，嗱我都拍咗幾個月拖啊！你咁睇小我？哦，咁呢個唔關我事喎。仲有呢個朋友仔話小丸你都多鳩餘嘅，唔分年齡。你嫁個80歲嘅男人啊？問題我唔願意啊嘛。問題呢個哥哥佢中意50幾歲嘅姐姐啊嘛。我唔中意80歲嘅男人啊嘛。我30歲我都唔中意，你何況我哋50歲，我中意20幾歲嘅。呢啲鹹魚白菜各有所愛，各起即係鹹魚青菜各有所愛啊嘛。我中意30歲樓下嘅，我中意好似係蕭亞軒咁樣嘅。但係呢個哥哥唔係嘅，佢牙鬆嘅，佢中意呢啲年紀老嘅，有韻味嘅，唔同噶嘛。我哋嘅欣賞角度唔同，我哋需要嘅東西都唔同，係咪啊，哥哥？我想問一下，我仲想問一下，你老婆用咩牌子香水咪黃道益啊？咩啊？沒落油。哥哥，你嗰度燒煙花嘅點解？主任啊，你唔好咁樣啦。哥哥，用咩牌子香水啊？哥哥，擦頭嘅啫嘛。有。哥哥，你可唔可以出聲啊？係我喺度㗎。咁我老婆對我都好好㗎，我都好中意我老婆㗎。咁呢個其實唔關年齡嘅問題㗎，我哋兩個一齊相愛咪得咯。係咁，你欣賞你老婆啊？係咪？咁你欣賞你老婆嗰陣時，你又追佢啊？你幾耐追到佢啊？喂，我哋一齊咗好耐㗎啦。唔係你追佢啊？你追佢追幾耐啊？你表白完之後幾耐走埋一齊？都有半年㗎啦。哦，咁佢都考慮咗半年先同你喺埋一齊嘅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多謝你呢個朋友仔嘅花下。嗱，哥哥，咁你而家問題就係話咧，你想生個小朋友係咪？係啊，想同我老婆生翻個屬於都唔愛你老小朋友。婆嘅。50幾歲30蚊仔高齡產婦好危險嘅，法律。唔係嘅，阿二玲啊，嗱，你聽我講啊，咁佢想生個小朋友咧，第一要鞏固自己嘅地位啦，係咪先？我想問下你呢間廠係你個仔嘅定係你個老婆嘅？係我仔嘅嗰間廠，係我仔嘅。哦，嗰間廠係你個仔嘅。咁唔關事嘅喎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單純係想同你老婆咧就生個小朋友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嗰棟樓咧，嗰棟樓係邊個㗎？你冇外父啦咩？會做檢查㗎。你冇外父啦咩？咩外父啊？咩外父啊？老豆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有冇外父外母先嘅？阿兄弟。冇㗎啦。我死晒啦！住緊嗰5層樓咧，係邊個？即係而家佢老婆嘅老公死咗，應該。咩？佢老婆老公死咗？你有毛病啊！下邊嗰個，呢個就係佢老公，發瘟嘅你都。老婆嘅前夫。前夫啊，哎呀！前夫唔喺度咯，唔好咒人死先啦。前夫啊，而家嘅老婆嘅前夫啊。嗱，後生仔，棟樓係邊個名㗎？點解你哋成日要在乎呢啲嘢咧？嫁得俾佢嘅，同埋佢哋兩個行得埋嘅，佢哋兩個咧就要雙宿雙棲，白頭到老，係咪先？咁我驚佢兩個生完仔之後俾人踢出街冇得住啊嘛！嗱，你要諗清楚喎，哥哥，如果你真係要生小朋友嘅，你要面臨咧，你老婆係高齡產婦。當然高齡產婦咧，如果佢50幾歲咧，佢都唔係話特別老嘅。
因為我哋香港咧有啲明星佢都56、7歲先至生小朋友嘅，係咪？但係你一定要有足夠嘅經濟實力，你唔好成日靠啲仔女喎，同埋啲女婿啊、新抱嗰啲喎。你自己有冇能力先？佢有50萬喎。嚇？有㗎，咁我咪有50萬咯。咁我同我老婆為咗 BB 呢一樣嘢都有諗過好多嘢㗎。咁而且間屋即係嗰一棟樓啊，都係我老婆嘅名下嘅。咁咪有。我依家就係想改善一下，依家我同我3個仔女嘅呢個關係啫嘛。有咩改善啫？你冇叫佢3個仔女。叫人哋仔女係咯。嗱，老實講啦，如果3個仔女嘅關係咧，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唔好以長輩咁樣去等佢哋去同佢哋相處啦，因為你自己係咪先？你自己先大個大仔幾個月係咪？你屬咩年嘅？屬狗嘅。哦，屬狗嘅，屬狗即係幾年啊？二呢？你大佢大啊？佢老婆係咪69啊，屬雞啊，69年啊。屬狗啊？咩69年啊？哇，佢94年啊。94年啊，屬狗啊，係咪啊？屬牛嘅。老啦。佢老婆係咪屬鼠定屬牛啊？我點知佢老婆屬鼠定屬牛啊？你咁樣啦，94啊，正盾胎嚟嘅嗰啲仔。佢老婆嘅65年啊，65年應該屬蛇嘅。7二啊。嗱咁樣嘅小圓姐姐，我就想咧問問你意見，睇點樣可以改善一下我同我3個仔女嘅關係啊！依家煩就煩在咧，點解要改善咧？我同我仔仲有新抱佢哋啊，見到我都黑口黑面。唔係點解要改善咧？咁我同我老婆結婚，論輩份咁計，佢哋都要叫我做爸爸㗎。咁又咪叫你？咁依家唔見到面叫又點咧？喂，我想問你，你係咪想勾搭你新抱埋你啲女，搞到要改你都死諗得出嚟嘅喎。因為你同你老婆過嚟㗎，你唔好理佢哋，咁梗係唔會啦。我就你一家唔係啊，哥哥你一家我一家，我都唔會諗嗰啲嘢㗎。咁我依家就咁你都噏得出嚟嘅喎，你真係一個好人嚟嘅，你阿姨咧，你咁你都噏得出嚟咁而且我哋係嘅。住埋同一棟樓㗎嘛。大家各有各過嘛，係都發瘟。二玲好有文化㗎，二玲。而咧嗰啲文化好有文化嗰啲咯。冇啊，咁畢竟係住埋同一棟樓，佢哋又都係我嘅仔女，咁冇理由見到係啊，你唔好講佢哋嘅係你嘅仔女，你當佢哋係你嘅朋友，我哋會聽得舒服啲咯。係，你當佢哋係朋友。個仔女係屋企人。係啦，唔好講仔女啦，哥哥。你一定要講，你當佢朋友咁樣去過啦，好似兄弟咁樣，你當你個老婆個仔咧就係兄弟咁樣去過。平時同啲兄弟點樣溝通嘅就點樣溝通嘅，咁唔好經常去度水啊之類嘅。咁至於話生小朋友嗰啲呢，係你兩公婆嘅事，你一定要保護好你個老婆就得啦。你即係點講呢？你有能力嘅你咪計劃生咯，我冇意見嘅，我覺得。佢平時同啲兄弟溝通，你不條女好正嘅。有㗎，我哋都有商量過㗎。啊，有商量過㗎係咪？係啊。咁咪得咯。咁其實咧，對於你嚟講咧，係好事嚟嘅。咁佢亦都可以點講咧？佢第一佢有棟樓啦，係咪先？第二咧，佢百年歸老咗之後咧，咁最起碼你哋都有個依靠咯。係啊，個細路又有依靠。咁主要係咧，屋企嘅家用我每個月都有交噶嘛，我又都冇去問到一仔女佢哋攞錢。你交幾錢啊？你介唔介意？俾翻我正常需求嗰啲咯。即係家用啊嗰啲咯。幾多啫？唔講得嘅咩？又唔係咩秘密？哦，多謝你張總啊，多謝。就2000零蚊、3000蚊咯，咁都唔需要幾多啊！咁一頭家。咁其實佢唔係啊，佢間廠度上班一個月開幾多工資俾你啊？依家冇喺嗰度做啦。我哋兩個都辭職啦，都冇喺嗰度做。唔怕，外邊其實外邊做，跟住你交翻一半又好，幾成都好。哦，兩公婆都出晒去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兩公婆都出咗嚟做啊，都冇喺佢仔間廠嗰度做噶啦，依家。我同你講，而家最主要做嘅係邊一步咧？你諗住同你老婆要小朋友，要帶佢去 check 清楚，適唔適合要同埋各方面。其實要係正常㗎，你要生育中心啦，阿哥哥。呢個我哋都有心思掃落去，留清楚有檢查好嘅，都冇問題啊嘛。咁而且我同我老婆都想係擁有一個啊嘛。咁咪係咯。明白嘅。使咩你嗰啲？使咩理佢對方嗰啲仔女咧？可以唔理嘅。哥哥，你聽我講啦，你過好你而家嘅日子，你記得。你記得你自己要今日種嘅因，你以後要受嘅果就係佢會年齡老去，個小朋友會好快冇媽咪。
咁佢今年50幾歲，咁如果佢10零歲之後，20歲左右，佢70幾歲嘅時候佢瓜釘，咁呢都係好事嚟嘅。20歲佢先死老母係咪？咁如果佢10零歲，佢突然之間佢唔舒服嘅話呢，佢就60零歲呢個小朋友呢，你至緊要唔好8、9歲呢就等佢死咗老母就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一定要調養好身體咯，明唔明啊？朋友你唔好後悔喎，其實好好嘅。嚇？我哋